早晨，大家好咧！嚟到呢個4月19號啊，而家9點16分啦吓。咁做下係私人醒，咁咧就係醒財網嘅特派評論員啦。咁幫大家咧喺開市嘅時候咧，就係剖析下個開市嘅市況嘅。咁好快咧就已經開咗市啦吓。咁咧就睇到咧，其實咧而家個期指方面啊，就開出嚟咧214孖5啊，咁相對於琴日嘅收市價21525咧，係象徵式咧就低開70點啦。因為美股方面咧，始終咧都係琴日係下跌嘅。咁但係好快咧就已經咧就上翻嚟呢個21516呢啲位咧，就喺度附近徘徊啦嚇。咁好快同大家即係睇下咧，其實嗰個指數嚟講咧，恆指嚟講個預期開市位咧都係跌10點到嘅啫。相對嚟講溫和好多啦。大家都可能即係覺得咧，其實個情況嚟講，係咪相當難以理解咧？咁但係我覺得就話俾大家聽咧，如果你睇翻個圖咧，其實就唔係咁難理解嘅。因為點解咧？圖表上面就可以拆解到咧個市況係如何啦。咁而家同大家睇緊呢個咧係15分鐘圖㗎。咁呢個圖表咧其實係講緊過去6日啦。咁係用15分鐘嚟睇，就唔係用一般嚟講咧用日線圖。咁點解咧細微啲睇佢咁啊？咁睇到咧，其實咧喺呢個位咧就當日嚟講咧就係高見呢個345條2嗰頭咧就已經係開始回落啦。咁睇到一個下降嘅楔形啊。咁呢度咧就跌完咗之後咧，就用一個大陰燭跌完之後咧就係橫行之後落咗嚟，上翻去之後咧就好似咧係冇事嘅時候咧就再出現一個雙頂啊。咁呢個一個頂兩個頂，咁然後呢個雙頂出現之後咧，呢個雙頂嘅頸線咧就量度跌幅咧應該可以去到呢度到嘅。咁佢跌大咗啦，咁跌低過呢個上一次嗰個低位嘅時候咧就21475啦，就落到21306啦嚇。咁呢個期指圖，所以咧有少偏差同恆指個位。咁但係咧呢個位21306嘅期指位嚟，咁落到嚟呢度咧就變咗咧一個 C 浪啦。呢個 A 浪 B 浪之後咧就反落去 C 浪之後咧嚟到呢度咧有窄幅盤。其實呢個咧可以係睇住一個當係一個頭肩底啊。呢個左肩呢個頭，如果佢彈翻上嚟呢個頸線咧，即係反覆上去呢個頸線咧，牛住喺度打橫咧，咁就其實已經醖釀住一個頭肩底咧，跟住爆升嘅時候咧會上翻呢個水平附近嘅。咁呢個咧就係喺個15分鐘圖裏邊拆解嘅秘訣啦。咁但係咧係咪真係咁簡單咧？當然要睇翻咧其他嘅因素啦。好啦，即刻同大家睇翻咧，其實嗰個呢個恆指方面咧，而家睇翻呢個外圍因素啦。外圍咧話而家道指跌幅收窄咗咯。恒生指數方面咧係亦都跌低咗嘅，咁少咗啦。主要嚟講歐元對美元就係收窄咗啦。咁所以咧呢方面咧亦都要注意嘅。好啦，睇翻呢個恆指成分股方面咧，其實今日中國海外方面咧就同中國移動咧今早開始都有少少弱勢，但係正話試盤嘅時候睇到一啲內銀方面都表現好嘅，而家就睇到聯想走咗出嚟。咁整體嚟講咧，今日咧我估呢個上證指數咧會好翻啲啦。所以咧嚟到呢度嚟講咧，啲投資者咧都係未必跟呢個美國方面噶啦。咁坦白講咧，其實歐洲方面亦都係好咗，西班牙拍債方面咧個息方面啊係明顯咧就係收低咗，同埋個目標係好嘅。咁反而咧睇到而家恆指啦出咗嚟啦，就不跌反升。咁就其實我喺開市之前咧寫篇文章已經估到係咁，但係比較真係睇到係當然係兩回事啦。咁好啦，話恆指方面咧21517升5點啊。國企指數都係相若啦。咁而家期指方面咧仍然係咧就炒緊低水嘅。咁睇下可唔可以破咗琴日嗰個高位21613嗰啲位啦。如果係破到咧，其實都有機會上翻去咧216至218之間嘅。咁先至形成咗我講嗰個右肩啊，頭肩底右肩啊，15分鐘圖啊。好啦，講到呢度咧，都俾大家思考下今日點樣部署。
咁啊，我自己嚟講啊，今日睇好個收市位係高過呢個開市位嘅。好啦，咁啊講到呢度，大家同大家講聲拜拜，聽日再傾。